大聖，你翻咗嚟啊？4師弟、5師弟，點解你哋唔一齊發功？15分鐘前我哋10個人一齊發功，無端端出現咗個怪人，到底係咩事？攔住佢，唔好走！你们是什么人？把我带到这里，是何居心啊？说，捉住佢！哎呀！哎呀！佢話佢係明朝東廠崖公公。哎呀！皇上，奴才见朕在此，还不快跪下！皇上，奴才罪该万死。你呀！唔通佢真係明朝嘅人？大聖，聽講你喺香港擺一個叫賭聖嘅人手上，呢個就係我翻嚟揾你哋嘅原因。佢真係咁厲害？我睇要4位師弟合力，先至可以幫我報到呢一個仇。佢係賭神徒弟，我怕有其他幫手。你哋放心，我已經物色咗一批亡命之徒，幫我哋消滅左手左腳嘅人。我哋5個可以全心對付賭聖。好，我哋願意幫你，一定要殺死賭聖。你想點啊？得未啊？快啲啦，成班人等緊你啊！閂門先啦。咩啊？就得。得啦，好實。哎呀，叫咗你幾廿次唔好食埋啲咁嘅嘢嚇！你而家係賭聖身份，你知唔知啊？匿埋喺廁所食都唔得。唉，真係啊！咬住啲雪卡咁就有身份啦。啊，行啊行啊！小姐，你碌雪卡喺邊度攞㗎？係姐，唔該啊。各位新聞界嘅朋友，各位親戚之中嘅親戚啊，我而家正式同各位介紹呢位咧就係戰無不勝、攻無不克、逢賭必贏，我三叔嘅最佳拍檔，賭神嘅得意弟子賭聖。講嘢唔係咁嘅，我喺師傅度學到嘅咧，就係要係高手講嘢越應該低調。各位，我賭。今日好高興同各位親戚同埋新聞界朋友見面，多謝。我除咗每朝早同賭神師傅食早餐之外啊，仲喺佢身上學到戰無不勝、攻無不克嘅功夫，堪稱賭神技術裏邊嘅極品，已經達到如果神咗必將神消滅，如果佛咗又將佛殺除嘅境界㗎。快啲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呢個當然啦，不過揾個對手先。我啊，好啊。你自己洗牌啦，大家睇示範。嚟，做咩？做咩？大佬！哎呀！個位唔好。係啊，我位。呢度。哎呀，冇嘢冇嘢啊！條嘢唔掂。邊條嘢？條氣管唔掂。哎呀，怪得我。呢度。多咗一粒喎。咁咪好咯。膽石都話好啊。哎呀，喂，你乜鬼嘢功夫嚟㗎？你唔係跟賭神師傅學賭術嘅咩？咩賭術啫？呢啲係賭神不傳之秘，腳板按摩嘅大法啊嘛！你哋睇，賭神師傅有女唔攬，有錢唔賭，要專注教授個腳板按摩大法，造福人群係幾咁偉大，幾咁架勢堂咧！呢張相片非常珍貴，請大家隨便研究拍照。咩叫板？喂，大佬啊，你去咗6個月喎，完全冇做過關於賭嘅嘢咩？賭有有啊！每晚8點鐘我都準時喺賭神公館後花園度倒垃圾嘅。咩啊？我肚餓。係啊。你嗰盅雞包翅咧？仲食雞包子？你識腳底按摩咁補啊？仲使咩食翅啊？食公仔麵啦！加件午餐肉都得啩？阿叔，今日我生日啊！唔係啊，今次個午餐肉切到咁大塊嘅？冇，咁諗住兩叔咁耐冇見啦，咁咪獎勵下你咯。呢度平時夠我食午餐㗎啦喎。係咪嫌大嚿啊？冇所謂。
而家請丁生講。我睇住肯為喎。啊，今日我丁力好高興能夠有機會同上海市嘅各位市民見面。呢出係上海灘啊嘛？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咁。乜上海係灘嚟嘅咩？我丁力係啩？係一個粗，我身為中國人嘅一份子。我幾中意丁力呢個名所以喎，唔知係邊個諗出嚟嘅？乜諗啊？但係我都會當年上海真係有個人叫丁力㗎，同你阿爺我老豆啊，都唔知幾好朋友啊，兩個仲夾份做生意啊。抵抗又係真唔係真啊？係，阿爺叫咩名啊？最近咁咪就係周大福咯。阿爺係周大福，係啊，你唔早講。周大福珠寶金行有冇我份㗎？係啊，呢個周大福又點同嗰個周大福啊？你阿爺當年喺上海同丁力夾份賣菜肉包㗎咋？粵菜我相信啊，有金唔做，走去賣包都有㗎。咁咪係咯。所以咁鬼蠢，個樣都唔方好啦。咁啊唔係喎，個樣好似正，好靚仔喎。係係啊，嗱你唔信睇下幅相啊。嗱咦呢個你阿爺周大福，呢個你阿嫲吳春天，嗱幾好樣啊，似足我啦。真係同你一樣樣。係啊，死咯！你又老咗都係咁樣㗎咋？我唔信。我當年夠唔信咯。嚇！睇鹹濕書啊？濕你個頭！咩啊？呢個就係師傅成日同我提起嘅人物，法國賭神。當年喺上海灘叱咤風雲，賭遍天下無敵手就係佢啦。咁巴閉，佢唔止話賭術犀利，聽講仲係識特異功能添。咁我從來未輸過。咁啊唔係喎，呢本書咧最後就咁講，話佢唯一一次輸俾一個好神秘嘅人物，叫做今晚打老虎，咁嘅名都有，都唔知真定假。喂，五哥，乜你嚟咗香港咩？師傅有嘢帶俾我，好啊，我等你宵夜。呢間就係我哋周家嘅祖屋，當年你阿爺就留俾我嘅，我第日就諗住留俾你，100幾年世界㗎啦，經歷都唔知幾多風風雨雨，但係仍然屹立不倒，好似阿叔咁。阿叔你屹立不起啫啩？亂講啊！我突然間感覺到，今晚會有啲我哋從來未經歷過嘅極度不可思議嘅事會發生。咩事啊？唔知啊，預唔預你好咧？你話？點解唔預你啊？咁咪算你精。世事真係奇妙。咩啊？聽講阿爺好怕醜。係啊？點解你咁唔知醜嘅？咩啊？我中意啊，出得我脹咩？抽你唔脹，仲好服你添。你老實講啊，其實阿爺咁女人型啊，都溝到我阿嫲都算好嘢噶咯喎。聽講話有個冚家產幫佢喎。冚家產？你望到啲咩？咩都望唔到喎。你咧？我都係咩都望唔到。阿叔，你幫我入去攞罐。使唔使咁啊？有5件咁多，你用得晒啊？你知好啊，一齊啊！呀！我都話咗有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㗎啦！哎呀！我嚟啦！阿叔你唔好成日水魚咁啊，嚇走佢哋㗎！哎呀！幻覺嚟㗎，走啊！點啊？次次都係咁嘅你。果然厲害。如果要逼我出手咧，何必咧？何必咧？
捉實佢，喐實㗎！賭聖拳！你冇事啊嘛？中我一錘兩次唔會嘔泡啊嘛？你口緊白泡喎！我嘔？係啊，我啲口水嚟啫。口水你唔好話料。後生細仔俾人電兩電啊，搞到嘔白泡。保佑阿叔幾廿歲啊，一錘打埋你一啲事都冇啊！你上次嘔到九彩咁啊？上次啫，今次打死都唔嘔啊，最多攣低嘅啫。你得唔得啊？係啊，你睇先阿叔係嘛？阿叔攣俾你睇。啊！燒着咩？燒着我啊！水啊！皇上，做乜呢個太監咁多鬚根嘅？一定係閹唔淨。人嚟，揸，拖佢出閹多鑊。嚇，唔係嘛，皇上，唔好閹我啊，皇上，唔好啊，唔好閹我啊，唔好啊，唔好閹我啊，唔好啊，唔好閹我啊，死啦，閹咗啦，俾翻我，俾翻我，俾翻我啊！三叔，五哥，星仔咧？星仔，頭先我同佢一齊嘅，後尾打下我啊俾人打暈咗喺度咯。你揾佢咩事啊？賭神叫我交個電話俾佢，呢兩日有緊事同佢聯絡。哦，而家點啊？分頭揾佢啦。哦，走星祖，我都估到係你噶啦，單眼佬。上次你喺賭船度侮辱到我盡，我呢次都要報仇雪恨啦啩？唉，冤冤相報何時了呢？再講，你真係報到仇，我又唔介意啊。但我恐防你都係衰多鑊噶啫喎。如果你功力高得過我嘅話，今日就係我嚟報仇，唔係你啦。喂，呀！等我哋中南海五大高手一齊發功，你仲唔粉身碎骨啊？
三叔嘅電話。喂，頭先發生咩事啊？講出嚟一匹布咁長啊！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喺警察總部，黃局長請我嚟開會，對付啲有強大火力嘅劫匪。你咧？你喺邊度啊？唔清楚喎，新界啩？我要開會啊！攞嚟啊！喂，五哥，邊條友仔喺度阻頭阻勢啊？你係邊個？係啊，我周星祖，綽號賭聖，你乜水啊你？我係黃局長，綽號奪命鉸剪腳。咩腳啊？奪命鉸剪腳，凌空飛起一劫爆你個頭。叫佢醒定啲啊！我劫爆佢個頭。喂，五哥，頭先你個 friend 好囂噃。冇講咁多啦，星仔，你而家冇事啊嘛？我而家冇咩事，你喺警察總部係嘛？我睇下接唔接到個的士嚟揾你先再講啊。好啦，記住咁話，拜拜。叫佢咪有眼不識泰山啊！咪我夾爆佢個頭啊！有嚟，局長，頭先咪用個電話嚟啊？係咪唔俾用啊？不過你頭先用電話嗰陣，全局電話疏晒喎。疏你問電話公司啊嘛？你問我疏㗎你啊？小姐，請問呢度邊度嚟啊？我冇惡意㗎，我想問下點樣行翻出去條大路度截的士啫嘛。小姐，小姐啊，小姐，哎呀，三叔，你做咩啊嚇？喂，知咗先啊！你吊頸啊？你唔係吊頸係嘛？啊！你做咩？你講乜嘢啫嚇？講咩啫？你究竟做咩啊？嚇！你做乜嘢啊？落翻你先講啊！做咩責鬼住人哋啊？咁鬼肉酸！你做乜咁乸啊？着埋晒啲咁嘅衫，係咪大軍發功發到你癲咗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，好衰嘅，你想死都要阻位住人哋。你做乜嘢事要死啊得㗎？我今日第37次失戀，你一樓都失戀㗎啦，況且一世人失戀37次咁幾咁閒得㗎？一個禮拜失戀37次喎，抵死唔抵死啊？咁你去死啊！我扶翻你上去。我而家唔想死住啊！所以話你真摔定假摔㗎？你唔好再玩啦！快啲話俾我聽，你去邊度嚟㗎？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，叔？做咩叫人哋阿叔啫？人哋好後生㗎咋？我叫曾大福。你做盛行啊？我賣上海包。呢塊牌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不准隨地吐痰咯！我話上海市政局係咩意思啊？呢度咪上海市咯？呢度上海市？係啊！你話許文強同丁力嗰個咪上海市係係嘛？不過許文強尋晚俾人打死咗啦。琴晚嗰集咋係嘛？唔係啊，新聞紙都賣咗㗎啦。嗱，你睇下。上海灘大亨許文強被殺，身中46槍斃命。1937年7月，今日係1937年7月。係啊，牛年啊嘛。三叔，你叫邊個啊？你做乜唔震啊？我做咩要震啊？唔通你真係我阿爺？阿爺？喂，你想做我孫咩？喂，咁你叫咩名啊？嚇？家產啊！冚生，做咩啊？弊啦，唔通傳出嚟係真嘅？咩傳說啊？當特異功能發揮到佢極限嘅時候，就會產生磁場改變時空轉移，發功者進入時光隧道，穿梭過去回到未來。你到底噏乜嘢啊？電話？咩電話？呢個咩嚟㗎？咁得意嘅？做咩啊？啊？做咩啊？唔信，一定要搞清楚呢件事。喂！八孫啊！喂，八孫啊！八孫，做咩啊？呢鋪都算係代表作咯。
你叫我點相信呢件事至得㗎？點解唔信啫？我到而家仲係花仔啊！你話你係我孫，我都信你咯。走開啊！咁走開啊！翻我隻大佬啊！唔關我事啊！嗰邊，紅衫，唔係着紅衫都要打係嘛？就係同佢講冇仇，斬佢啊！做咩啊？我又唔係着紅衫，我使乜走啫？我都唔使走嘅喎。點解？覺得我好打得嘅。係啊，係啊，真㗎。係啊，好係啊。你個孫係武林高手嚟啊？係咩？係啊，好我一個打9個㗎，仲兇手就白人添嘛。哎呀，好啊！不如你過去嗰邊擔張凳坐低，搞碌蔗睇我表演仲好啦，好嘛？OK。乜 K 啊？啊，定乖乖，定乖乖，定乖乖。喂！還定身後事啊！仲唔攞低博加人工啊？好嗱嗱聲去醫院急救啦，仲斬？喂，死啲冇獎㗎喎！哇！誒，嗰啲表現啊？未啊，等坐定先啦！變咗好多閪人喎，你過去搞掂佢哋啊！唔知點解今日打人唔痛嘅？點解啊？咁點啊？不如你上啦！好啊！哎呀！呢個我搞掂得啦，你去刮其他人啦。好，喂，你係邊個？我唔識你嘅。你梗係唔識我啦，我高級過你嘛。阿毛，咩暗號啊？我話你聽啊，喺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舉頭望明月。下一句係咩？係人都知啦，係低頭思故鄉啊嘛。錯，係 Little Bit Falling Down。嚇，爭咁遠。轉轉顏色冇一時都冇啦。係啊，好似阿爺都走得快咋。一早就應該啦。啊，而家輪到啲紅衫威喎。係咯，未必有事嘅，仲有計啊！我哋唔好咁張揚，慢慢行，佢哋唔多覺嘅。你明明着住件黑咁你唔講，你咪唔知咯。係咪㗎？斬咗佢走咯！你痛啊？係啊，今期隔山打牛。哇！原來隔得越多就越勁啊！唔通係失傳咗個武功隔山打牛，全部散去！喂，留翻個格口喎，大佬。呀！哇！仆街，仲走啦，仲想走？哇！係隔住9個呢鑊，你仲唔爆？咁都飛唔到去街尾，真失敗啊！真。
佢死咗啊！你喺度啊？係俾邊個殺死㗎？唔知啊，唔知啊。丁生，雷老虎死咗。點死？聽講係俾個僆仔一拳打死嘅。喂，貴孫，你冇事嘛？丁老闆，丁生你好嘛？小兄弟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同文哥報咗仇。文哥係咪許文強啊？尋日文哥俾雷老虎暗算，不幸逝世。吓？咁啊抵死啊！喂，我話雷老虎抵死啊嘛！我今日派咗好多人出嚟諗住報仇，但係揾唔到佢，估唔到死喺你手度，果然英雄出少年。呢度係咪死咗人啊？丁生，巡捕房啲人小青，你搞掂佢，我同佢哋翻屋企先。係死咗咁多人，我哋就咁行去得㗎啦。呢度係上海。我發個誓，邊個同文哥報到仇，我可以滿足佢3個願望。唉，我講過好多次啦，我而家只係剩翻1個願望，就係想快啲翻返去1991年嘅香港。唔係，你口口聲聲話你係1991年香港嚟嘅，呢件事我好難相信。呢個標你呢個年代冇啦啩？攞嚟睇下。仲有呢個叫無線電話，係1991年嘅產品。呢個都算係電話？你打得通我就信你。我甚至乎可以打翻我嗰個年代，俾埋你講都冇問題啊！打通俾阿爺見識下嚇。又唔通？你而家打唔通，不過都有嘢聽嘅喎，有人講英文㗎。佢只不過係可以發出怪聲嘅盒啫，唔可以證明佢係電話㗎。明明同1991年通過電話，而家只不過暫時打唔通咁解嘅啫。遲啲一定得，到時你自然會信我。你係咩年代嘅人根本就唔重要。即使你真係由1991年嘅香港嚟到1937年嘅上海，你都翻唔到去㗎啦。不如嚟喺度幫我。好啊！乖孫啊，難得丁生咁睇得起你，快啲多謝人啦。咪即係叫我入黑社會？做咩啫？而家全上一個都係黑社會啊！丁生黑社會，你係黑社會，我都係黑社會啊！你唔係黑社會，我係黑社會。你係乸型，乸型唔會係黑社會。翻嚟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呢世人咧就最憎人哋話我係乸型噶啦。咁你係乸型？我係黑社會。你係乸型黑社會？唔係，我係黑社會裏邊嘅金牌殺手。你得個乸到？唔係啊，我係黑社會，我係金牌殺手。O.K. 你係金牌殺手，但係都係乸型金牌殺手。唔係啊，我唔係乸型啊。你係？我唔係啊，我最憎人哋話我乸型，唔好話我乸型。唔准係就係。我唔係乸型啊。做咩啫？你做乜嘢啫？你聽我講啊！你係乸型嚟啊！你乸到出汁嘅乸型嚟，你自己要面對現實先得啊嘛。我黑社會。我真係黑社會嚟㗎。掟佢出街啦，唔該。好，掟佢落樓。係，丁生。唔好話你啊！我打你哋㗎！喂，乖孫救我啊！乖孫啊！冇啊！我講下㗎咋，喂！冇人可以喺我丁力面前講下就算數。呢個係你第一個願望。Evan，我都係想佢身體健康，長命百歲。好，你哋放咗佢。唔該啊！呢個係你第2個願望。咩啊？你正嘅豬頭炳嚟㗎，咁快用咗2個願望。你不如講埋第3個願望，可以了咗我嘅心事。我哋願望咧就要好多金銀珠寶啦，好多靚女啦，好多大隻嘅男人嚟去保護我哋啦，4架房車啦，仲有。哎呀，貪住得個貧啊！你咁貪心係冇結果噶嘛，丁生。其實我好簡單，我嘅願望只係想要得3個願望。好，貪心係人類搏殺嘅原動力。我中意你呢種真小人，好過啲偽君子都唔知幾多百倍。呢個金幣你揸住佢，到真正有需要嘅時候交翻俾我。我會盡量滿足你。係咧，你叫咩名？冚家鏟啊！你哋叫冚家鏟啊？冚家你個鏟，我叫周星祖。星仔，留喺上海，你好有潛質，
可以成為新一代嘅上海大亨，係啊，你點睇到嘅？因為你夠貪心。過獎。不過丁生，其實我真係唔想做咩上海大亨，同埋你一定要相信我頭先所講嘅每一句説話，就係我而家只係想翻返去我嗰個年代。雖然我而家仲未諗到有咩辦法，但係我一定會。星仔，既來之則安之。聽日文哥葬禮之後，我哋先慢慢再傾。通唔通啊？其實你咪呃阿爺㗎，打咗2日都話唔通，到底呢個乜嘢嚟啊？唔知點解，好急了。喂，忍住一陣啦，呢度四圍棵樹睇下都冇㗎。忍咗好耐啦，驚頂唔住。啊，好彩阿爺咧有件傳家之寶，呢件寶物啊，專醫療急㗎。係咩？係。快啲。嗱，阿爺由細用到大㗎。丁生，市長同余仙小姐嚟咗。我見過佢㗎，我見過佢。咩嚟㗎？咩啊？我哋家傳之寶嚟啊！好好味啊！我見過着黑衫戴帽個女仔㗎。幾時啊？咪喺你吊頸之前咯，我見過佢啊。雖然佢打扮唔同，但我認得係同一個人嚟嘅。咁我點啊？冇嘢。超。丁生，許生嘅事我好難過，真係天妒英才。多謝市長關心。仲叫我市長，太客氣啦。余仙。力哥。啊係啦，我識咗個新朋友，我想介紹佢俾你識。喺邊度啊？星仔，過嚟。係。佢就幫文哥報咗仇，一拳打死雷老虎嘅少年英雄周星祖。係。周先生你好。我哋見過㗎啦，我哋好熟嘅添。乜你哋見過咩？周先生，我諗你認錯人啦。上次喺河邊咧，你唔記得咗啦？星仔，余仙小姐係市長嘅千金。市長。亦係我好朋友。係咩？哎呀，話見過好似唔認得你嘅咩？丁生，黃金貴嚟咗。丁生，咩人嚟？嚟參加老鼠葬禮嘅貓。呢個咪就雷老虎結拜兄弟黃金貴咯，丁生嘅死對頭嚟㗎。聽講話許文強嘅死啊，係佢幕後主使㗎。唔好意思，丁生，我嚟遲咗。唔緊要，我相信呢度冇人會覺得係損失。好，丁生快人快語，我今日嚟係要揾你傾單生意。希望唔係文哥生前同你傾過單。川島芳子小姐非常欣賞丁生嘅才華。許文強傻仔啫，丁生係絕頂聰明嘅人。我相信你應該聽過識時務者為俊傑呢句説話。哇！一睇佢樣知係奸人嘅祖先，一睇佢個嘴就知佢想講乜。你翻去同我話俾啲日本人聽，我丁力咩都敢做，就係唔敢做漢奸。喂，你唔好敬酒唔飲罰酒啊！你唔好敬酒唔飲罰酒啊！你敢同我丁力講啲咁嘅説話？你好嘢，我哋扯。你好嘢，我哋扯。哇，咁犀利嘅，佢想講咩你都知道晒啊！奸佬對白好例牌嘅，我哋個年代部部戲都係咁講嘅。喺嗰度，多諗佢。
快啲諗辦法救力哥啦！放心，絕對冇人傷害到佢。冇人睇得佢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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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人睇得佢到。跌佢啊！你點啊？發功過度。關孫，關孫，你點啊？關孫，關孫啊！冇事，冇事，唔驚，唔驚，唔好走，唔驚，唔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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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中嘅咧？栽過嚟啊！點啊？嚇？元氣大傷啊！喂喂，其實你係咪真係識法術㗎？你頭先咁樣整兩整咧，佢哋真係見唔到丁生喎。其實咧，我呢種咧係叫做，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識法術，你信嗎？我信啦。你信？信。咁我話你聽，我由第二個年代嚟嘅，你都信？都信。我話你個孫，你又點睇咧？都信。你唔覺得呢啲係好戇居咁樣嘅咩？非常之戇居。咁你都信？但係我信啦。點解？唔知點解？我第一眼見到你咧，我覺得你好親切，我覺得你唔會害我。真嘅？真㗎。我唔會害你㗎，因為你真係我阿爺嚟㗎。乖孫。爺爺。乖孫。爺爺。乖孫。如仙小姐咧？走咗啦。佢叫我同你講，佢從來都未見過你啊。唔會啩？佢怕走唔認咋係嘛？你死啊！你墮入愛河啊！堅係，即係你唔好亂咁噏先得㗎。係啊，你個樣姣到出汁，係人都見啦。真係啊？係喎。咁見唔見啊？一樣咁姣。咁咧？中姣。咁冇事啦啩？啊！哎呀，知姣呢個。咁都見我姣，咁如仙小姐都實見到㗎啦。梗係見啦。咁冇計啦，我唯有不怕犧牲，排除萬難。敵人擁護我就反對，敵人反對我就擁護咁。去溝佢。啊！咪住咪住。咩咪住啊？我而家應該諗辦法翻返去我嗰個年代啊嘛，點能夠仲諗咁多其他嘢？咁你諗到未啊？未咪溝住先咯。都仲係唔得。點解唔得啊？丁生對我哋咁好啊，佢話打本俾我哋兩個做生意添。我最驚嘅就係佢都好似好喜歡如仙小姐咁。如果我咁做，傻啦！而家興自由戀愛啊嘛，大家公平競爭啫。況且最重要嘅係咩？你咁醜樣未必溝得到人㗎。神父，我有罪。呢個世界個個人都有罪㗎啦。但我而家就想去犯罪，連我自己都冇能力控制得到。咁你誠心禱告，求天主賜力量俾你，等你可以控制自己。不過我好想知道，萬一我真係犯咗罪，天主會寬恕我嗎？萬一你真係犯咗罪，假如你係真心悔改嘅，天主一定會寬恕你。咁我就放心。喂喂，你唔覺得好逼嘅咩？點啊？搞掂未啊？梗係。搞掂晒啦，搞掂晒啦。喂，話時話啦，如仙小姐係咪日日都呢個時間嚟㗎？嚟啊！開始。嚟緊啦！唔該神父。如仙小姐嚟告解啊！好啊，呢個神父好靚鏡，好架勢㗎，唔阻你哋啦嚇！再見。春天啊，你出去外邊等我。好啊。神父，我有罪啊！你嘅世界人人都有罪。神父，點解你把聲變咗嘅？
我琴晚發夢就見到上帝同埋聖母啊、聖姑婆地，咁啊傾咗好耐啊，喉嚨有少少沙。我哋講起你啊，我原來你係天使下凡嚟，咁所以你應該好認真咁樣去選擇你自己嘅伴侶嘅。你嘅真命天子經已出現咗啦，知嘛？真命天子，我有冇見過佢啊？有，你見過佢？佢仲曾經救過你一命添。你覺唔覺有位個樣相當俊俏下嘅少年英雄救過你啊？相當俊俏？唔覺喎，嗰日救我個人，佢樣好戇居嘅。咪就係有7分俊俏3分戇居嗰個啦。嗱，呢段係天賜良緣啊！你手快有就手慢冇，千祈唔好辜負上帝對你嘅一番好意啊！有嘢睇啊！好睇啊！星仔啊，氹女仔一流噶，魚仙姑娘信到佢10足10啊！乜入邊嗰個唔係神父嚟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！哎呀！你哋將來咧會有7個仔8個女，咁你哋將會住喺香港嘅一笪地方嘅叫做渣甸山，你哋會有5架車。神父啊，你呢個夢好似越嚟越長咁喎。係啊嘛，總之你聽我說話有你着數啊，衰鬼！喂，入邊嗰個唔係神父嚟噶。仲有我未講完噶。邊個？我想入嚟坐啊！冇啦，好逼啊！哎呀，你個死色狼啊，扮神父追女仔！色狼喺邊啊？邊度啊？係咪你啊？你唔使唔認啊！領導，小天，我哋走。如仙小姐，對唔住啊，我咁做冇惡意啊，我只不過係想今次嘅事，我唔會話俾丁生知。啊，多謝你，多謝。不過我唔希望再有下一次。乖孫，我哋又係過分啲嘅，俾人鬧添。我咪仲慘，俾人大腳踢添啊！但係唔知點解，我好中意佢。邊個？大腳踢我嗰個咯。搞成點啊？怕姐都冇希望。我呢個賭場10年嚟生意都係咁旺盛，如果你唔介意嘅，過嚟幫我手啊！好啊好啊，買晒18鋪大路，你仲買晒？我知啊，我睇得穿嘅色寶鐘㗎。呢鋪係3、4、14點大啊！不過咧，我想輸喎。丁生你唔介意啊嘛？好嚟，星啊！佢咩事咁刺激啊？唔講會唔會俾人打先？唔會。咁我唔講，星啊！雙5、4、14點大。唔通佢真係睇得穿個色寶鐘？恭喜恭喜！多謝市長光臨。誒，客氣。星，嘿。喂，嗰2個人又會喺度嘅，唔使理佢哋。我同江貴傾過噶啦，佢同你一份做嘅事，佢睇得一乾二淨。意料中事。丁生，黃金貴佢嚟咗。恭喜恭喜，丁生！我恭喜你哋丁家賭場大展宏圖，大派銀紙啊！我哋呢度唔歡迎你。哦，丁生，你可以唔歡迎我，但係我怕你唔可以唔歡迎我哋大東亞共榮圈嘅川島芳子小姐喎。哎呀，幸會嘅丁生，面不紅氣不喘，川島小姐果然係身手不凡，真係佩服。過獎過獎。川島小姐，我實在太攰啦，我頂唔順啦。我以為嗰啲輕功咁犀利，原來係個替身好嘢啫喎！死埋一邊啊！丁生，我川島做事一向直接，
嗱，你開賭場無非都想贏錢啫。我今次嚟嘅目的亦都係想贏錢。咁你想賭咩？大小，唔知兩箱金可以換幾多籌碼呢？攞1000萬發廊籌碼俾川島芳子小姐。係，丁生。星啊，快啲醒啦，有人嚟踢館啊！星，川島小姐，請。大軍。孖32 8點少。好，全部買晒細。孖32 8點少。賠俾佢，要好啲。1、2、3 6點少。開。1、2、3 6點少。賠俾佢。丁生，咁樣落去唔係辦法。呢個人好似會睇穿色盅咁噃。睇穿色盅。想辦法整醒星仔。係。唔得了啦，星啊！呢粒就係最勁嘅回魂解酒丸，一食咗之後，醉成點嘅人都會醒一醒㗎。哦，咁快啲俾佢食，快啲俾佢食。喂，星啊，醒一醒啦！星啊，喂，啊，係真係醒啊！做咩事啊？嗰邊有個人啊，贏咗丁生好多錢啊！啊，大軍！係啊，喂，你個咩藥丸嚟㗎？佢真係醒一醒㗎咋？係咁㗎咯。唔係啦，波波。余仙小姐，唔該你過去幫幫手啊！如果唔係，丁生輸到破產㗎啦。我點幫啊？你過嚟啊！喂，醒啦！你醒！過嚟啊！唔該你幫幫手啊！我點幫佢啫？你烏低呢個頭啊！星仔，我係余仙啊，你點啊？余仙小姐，你錫我啊？不過下次可唔可以啷咗口先啊？丁生，乜你啲大細咁易中㗎？我睇怕贏埋呢鋪，你間賭場都怕要結束咯。開張同執笠都喺埋一日，真係巧啊！我開得賭場就唔怕你贏，我驚你唔敢買咁多嘅。好啊，我呢鋪一定賣晒，唔買正衰女。姚色，咪住，大軍，乜你仲未死啊？哎呀，好咯。點解你仲未死啊？我哋行埋一邊先。點解你仲未死啊？朋友嚟㗎，行啊！點解你仲未死啊？咁你都未死，點解我唔可以仲未死啊？算啦，我哋唔好再嘈。我真係估唔到喺呢度見到你。我哋而家應該企埋一齊，諗辦法翻返去1991年先再講啊！邊個咁得閒同你翻去啊？川島小姐咁睇得起我啊！呢度大把榮華富貴等住我享啊！我翻去1991，每一個月啊，得個100幾十蚊人民幣，要嚟托咩？喂，你唔想啫喎，我想喎。你當我幫下我嚟，我哋試下一齊再發功。誒，我今日嚟係要贏到丁力破產嘅，冇咁得閒同你玩啊！喂，好，你唔幫我，亦都唔使只贏到丁力。你有把握。買。哎呀，死啦！睇唔到下邊嗰粒係咩添？係一定係6咧？一係細，6係大，大定細咧？諗完未啊？細嚟啊！話埋你聽啦，谷鬼氣嘅真係。大定細，抑或為息？呢鋪唔好買。唔買？你想做衰女咩？咁究竟買大定細啊？呢鋪睇唔清楚啊！冇講咁多廢話。我做人從來都唔衰得嘅。咁開大多啲啩？好，買晒大。134.8西。啊，好嘢！
估就話估錯啫。哇，埋俾你聽，你都買咗，問篤屎好過問你啦。原來丁生手下仲有咁多能人異士，我川島芳子真係心服口服啊！但你總要俾個機會我贏翻㗎，就約10日後喺貴賭場再賭一場啤咧。丁生請放心，到時我一定全力支持你。好，睇下到時你有咩新花樣。10日後，如果我再輸嘅，我同黃金貴從此就唔再喺上海出現。反之，丁生亦都一樣。嗱，由市長做證。丁生，唔好中計。如果佢哋贏咗，根本就唔會有我丁力立足之地。好，一言為定。我哋扯。掹住！我3叔啦。你好快就會知。喂，大軍！誒，各位，我哋為星仔鼓掌。唔使啦啩？各位來賓，本夜總會謹祝丁力先生賭場得意，將日本鬼子殺個片甲不留，情場就更加得意。估唔到星仔咁本事，贏得咁精彩啊！你心想講乜嘢？飲杯。阿星咧識第二功能㗎，巴閉啩？佢識啫嘛，又唔係你識。識，我都識。講大話。唔係咩啊？我證明你睇啊！嚟！隻耳仔真定假㗎？嚟，阿星啊，對唔住。嚟啊！做咩啫？咪要隔山至打到牛㗎。係啊，咩事啊？我以為你刀心打我一錘啊！一定唔使麻煩。哎呀！你原先錫咗一啖啫，連隔山打牛都冇埋。我過去睇睇。你有事啊！好痛啊！好痛！你真係有事？有事啊！哎呀！衰人嚟㗎！出嚟啦！男人大丈夫揾錢緊要，我打本你做生意，你想做咩生意？你啊周大福就梗係開金鋪啦。我邊識開金鋪啊？我賣上海包又叻。賣包真係冇乜得發喎。咪咯。啊唔係，我哋個年代有個賣包賣到好架勢嘅，係叫麥當勞啊。名有冇過㗎？哇！呢啲名識老禮啊！我哋嗰度有個拍電影叫麥當雄，唱歌叫麥當娜，全部都發到同豬頭一樣㗎。我改做麥當福，直情係切晒位添啦。咁一於開麥當福包店先生，俾啲心機做啊！曉啦！我今日好開心，有星仔幫我打走班日本鬼子，又有魚仙咁嘅紅顏知己，仲有咁多好朋友支持。我而家就向大家宣佈多個喜訊。咩啊？我同魚仙已經決定咗，下個月訂婚。好啊！喂，星，喂，你冇嘢嘛？喂，唔好嚇嘢啊！睇咗3、4個醫生都係咁，我真係有啲擔心。係咯，點解會咁嘅啫？我識得個德國嘅大夫好高明，我即刻就會請佢翻嚟。冇用嘅，心病還需心藥醫嘛。你講咩話？好，我話佢病得咁深，用人參至醫得到啊。廬山人參我屋企大把，俾佢當飯食都得啊！使你講？只要能夠令佢復原，我不惜任何代價。成個上海嘅安危喺佢一個人嘅身上，你好好地睇住佢。春妮小姐，做乜嘢啊？冇，其實星仔咧係單絲病啊。佢單絲邊個啊？我淨話俾你聽，你唔准話俾第二個聽喎。得啦，咁婆媽。佢單絲
魚仙小姐啊。吓？佢想叫丁力唔係啊，唱歌啊唔？係啊。佢第一次喺河邊見到魚仙小姐咧，魚仙小姐着件白色嘅衫、白色嘅鞋，仲騎住隻馬，佢仲望住佢笑添。點知第二次再見翻佢，佢竟然唔睬佢，所以佢咪單絲咯。唔通咩啊？哦，冇嘢冇嘢。即係咁嗱，如果我同你約魚仙小姐出嚟同佢玩一日，你估佢會唔會仲咁吽哣啊？嗱，梗係唔會啦。咁佢啲功力仲會唔會好翻啊？嗱，梗係會啦。咁好啦，我聽日啊，唔好啦，我都而家即刻去問一問啊！啊，奶媽，魚仙小姐唔喺度喎。我唔係嚟揾魚仙㗎，我嚟揾魚夢嘅。哦，二小姐喺房玩緊。啊，奶媽，前一排咪有覺得個醫生嚟睇過佢個腦嘅，佢點講啊？我個大夫話佢細個患過腦膜炎，影響咗佢發育，咁佢而家嘅智力好似5歲細佬哥咁嘅咋，冇得醫㗎啦。咁我睇下佢嚇。好啊。魚夢，春天姐姐，乜你識得佢嘅咩？咁啱啦，不如我帶你去見下佢啊！好啊。喂喂，大家出嚟睇下。兄啊，今日阿爺家冇新開張啊，做乜戇居咁啊？啊？冇啦冇啦，嫁俾人啦冇啦。啫，大丈夫何患無妻啊？揾個第二個咯。冇啦冇啦。有冇第二句嘢講㗎？冇啦冇啦。哥哥，嘿，春天，你睇下邊個嚟咗？喂，你睇下邊個嚟咗？春天，係咪啊？即係帶佢嚟啦！你係咪真係要訂婚啊？啊，唔係啊！丁生講笑㗎咋，講笑㗎咋。真嘅？係啊，真㗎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原來佢唔係訂婚啊，係跳翻得冇可賀佢先。魚仙啊，佢魚仙個妹魚夢啊，佢嘅智商係得5歲嘅咋。咪即係細路女跳舞，嚟啊！喂，好蹬啊，想蹬頂住一陣啦，頂住一陣。喂，唔好食嘅。呢啲要淡望望，都係食啲粉好。春天，咩啊？啊，你睇星姐同魚仙幾開心，都話唔係叫魚仙，叫魚夢咯。佢係個5歲細佬哥嚟嘅咋，夢字。佢哋開心咪得咯。你話如果個名個夢字幾好咧，幾 romantic 啊！乜情話？浪漫啊！啊，我諗到個名好啱你嘅，都有個夢字嘅。咩名啊？殘夢。死啊你！講笑咋？得幾靚，係嘛？喂，唔好走啊！啊！春天，你一個碼頭釘死你啦！春天，魚仙好似好怪咁。吓？怪？咩怪啊？佢今日咩都唔講，淨係喺度笑。啊！係啊！佢讀外文係講法文嘅。係咩？你話教下我，我唔識。哦，咁你首先你改翻個法文名，
咁你幫我改過啊？就今晚打老虎啊！OK。誒，有冇第二個好聽啲㗎？哎呀，噏住先啦，快你唔好走啊！今晚打老虎。嗯。今晚打老虎。啊！今晚打茄輪。啊！给我一个吻，可以不可以？只要你來玩我，什麼都咁快翻嚟喎？係咧。星仔，過嚟飲杯茶。哦。先生，星仔，你個嘴做咩？俾隻貓仔咬親。你今日去邊度嚟？遊山玩水嚟咯。我今日玩得好開心。不過你要小心，川島芳子同埋黃金貴呢兩個人心狠手辣，乜都做得出。10日後嗰場決戰，我靠晒你。丁生請放心，我知。預先，我有份禮物送俾你，法國新到嘅。換個塊膠布佢啦。要啊。嚟，丁生，我先出去先。星仔呢個人身手不凡，賭術出眾，可惜就係成日癲得。睇嚟我都要幫佢揾翻個女朋友先得。你話佢中意咩類型嘅女仔？我點會知道啫？唔好啦，唔好嘈喺度。嚟出嚟講，出嚟啦！如仙小姐，我明嘅，因為丁生喺度，所以你唔好意思同我講咁多嘢，應該嘅。但係你聽日得唔得閒啊？我哋再出去玩過啊！你講咩？我唔明喎。而家冇人喺度，你唔好咁對我啦。我哋今日咪玩得好開心。請你唔好太過分啦。係咪咧？都話咗你自己攞架嚟丟嘅，你攞簡直就係兩個人嚟。咁係兩個人啦，咁啊嗱，你聽阿爺講啦。你就梗係咁講啦，你自己揾到件春天，你就唔使理我啊。邊係咧？我一廂情願啫嘛，我都唔知春天嘅心點。話俾你聽得啦，春天係我阿嫲嚟，即係你邊個啊？我阿嫲，你老婆啊？啊？你同佢嗰張結婚相啊，而家仲掛喺我1991年嗰間屋企裏邊啊？唔係啩？總之我話俾你聽啦，信唔信隨便你。做咩？我真係嘔啊！應該啊。咩聲啊？咩聲嚟㗎？電話丁生，響啊！丁生唔喺度啊！你聽住先啦。哦。喂，星仔，我係五哥啊。五哥，你終於打俾我啦！我一直打呢個電話打唔通啊！我夠打極俾你都打唔通咯。你留心啲聽我講，我而家係1937年嘅上海。咩話？我知道係好荒謬，但係你一定要信我。我而家的而且確係1937年嘅上海。點會咁㗎？咪就係因為我同大軍鬥法咯。因為據我所知，當特異功能發功到極限嘅時候，會產生時空轉移。我就係因為咁樣而入咗時光隧道。咁我應該點做？你試下去想辦法，揾翻一班有特異功能嘅人，用翻同樣嘅方法，睇下可唔可以將我帶翻嚟現代啊？得啦，我知啦。係，我哋最新反恐怖特種裝備，5尺7寸血肉之軀，自動手槍、煙霧彈、手榴彈、防毒面具。喂，仲有一支，等等，完全唔會俾對方較到腳，具有紅外線探測器嘅手槍，你揸住佢。等等，星仔，我一定想辦法嚟救你嘅。你仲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我係黃局長，你係邊位？咩黃局長咁巴閉啊？我1937年上海灘賭聖，我係奪命鉸剪腳，話知你1937定1997，總之唔好同我9唔搭7咁趕賽會。你要即刻俾翻五哥聽，如果唔係我一拳打爆你個頭啊！你打爆我個頭，我一對腳夾住你條頸啊！唔使同佢講咁多嘅。喂，冇收線住，好難打通㗎喂！佢真係翻咗1937年嘅上海喎。喺1991年嘅香港打電話去1937年嘅上海，你唔想開會都唔好當我係白痴啊！
佢係咪星仔？余夢點解會見過佢？咁丁力啊，就實死冇生啦，係咪？當然啦，如果我女同丁力結婚，佢實唔會防我嘅。咁我哋可以喺酒席前喐手。哼，佢一定冇命。哼，不枉我哋皇軍栽培你一場，捧你做上海市長，果然有用。多謝川島小姐，多多提攜。誒，你咩都唔使講，總之我哋先殺丁力，至於個咩周星祖，不足為患。喂，我哋講嘅嘢你聽到晒？你行開，我唔想同漢奸講嘢。我係漢奸，咁你爸爸係咩啊？我爸爸唔係漢奸。啱，你爸爸唔係漢奸，係漢奸啲狗。打我！月仙，你做咩推咗我女落去啊？點解都聽到唔晒？好做啊！而家唔係追究責任嘅時候。你個女死咗啊？丁力草邊個啊？佢係我個女嚟，有啲弱智嘅。弱智唔緊要，最緊要似魚先。乖，飲啦。記住啊，你而家唔係魚夢，係魚仙啊！丁力係你嘅未婚夫，如果你唔照我說話做咧，因住我打死你。飲咗佢，市長先生。哦，阿力，余仙小姐佢點啊？冇咩嘅，冷親下啫嘛。余仙，你覺得點啊？余仙，你冇事啊嘛？余仙小姐，余仙，余仙，阿星雖然係我哋嘅好朋友，但係你都唔可以咁做啊！我諗佢係好唔舒服先會咁嘅啫，唔好咁。丁生，唔好。丁生，阿力，丁生，阿力啊！雖然我係玉樹臨風，但係你都唔應該喺丁生面前咁樣樣嘅，你明嘛？我希望你唔好咁過分。我求下你，你唔好咁啦！你對我忽冷忽熱，我唔知點算好嘅。你究竟想點？你話我聽。丁生咧，走咗啦。佢叫你今晚去夜總會嗰度見佢，話有緊要事同你商量喎。哦。星啊，丁生到底揾你咩事㗎？幾個鐘頭都唔見人嘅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哎呀，唔知會唔會嬲你叫佢長腳，找你晦氣啊！傻啦，點會得㗎？不過都穩陣啲好。撇啊！因為咁都唔係辦法㗎。咩啊？嗰晚許文強啊，就喺呢間夜總一出門口就俾人亂槍射死啦！我哋兩個咁行出去，唔知會唔會又……橫掂都坐咗咁耐，不如再坐多陣添啊！咁坐到幾時啊？有冇人？冇啊！睇真啲啊！冇事喎，放心啦，係嘛？冇事啊！小心唔使得萬年船啊嘛！咁啊！黃金鬼，喂，唔好掂我住啊！我身中幾十槍喎！黃金鬼喺度搞鬼嘅，市長點會同佢一齊嚟嘅？哦，原來市長都係漢奸。唔係丁先生約你，係黃先生約你啊！原來你都係漢奸。
我唔係見你咁老，我打鑊金嘅你。係咯，你唔打嘛，我打。嚇！喂，點解你都冇利用價值咯。喂，邊個？佢就係川島小姐手下嘅第一高手，詹六郎先生。阿星啊，救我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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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仲唔救佢？你係阿爺定三叔啊？真係我三叔。佢同大軍一齊落喺我手上嘅。貴孫，你究竟想點啊？你係聰明仔，你梗知我想點嘅。三叔，阿爺，今日我為咗救你哋，冇辦法唔將我最寶貴嘅嘢獻俾呢隻女禽獸。好，你嚟啊！係啊！哎呀哎呀哎呀！好啊！你以為我會中意你呢個排骨仔啊吓？我要你幫我殺丁力咋？殺丁力？更加冇可能！丁生對我恩重如山，我絕對唔會咁做嘅。唔肯啦嘛？好，黃金貴落營。嚟，我睇住啊！哎呀，真係拉長咗啊！冇啊！你哋太唔了解佢啊！我三叔係英雄好漢嚟，佢點會為咗咁樣而屈服啊？你即管喐手啊！衰仔啊，老豆，你睇個衰仔咁嘅説話都噏得出啊！你啊，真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嘅。拉佢兩個出嚟！阿福、月仙、春天、春天，阿星啊，你唔好信佢哋啊！佢唔係魚仙啊，佢係魚夢啊！佢得5歲智商㗎咋？你講咩話？孖生姊妹嚟嘅，丁力中意嗰係家姐，你中意嗰係白痴妹。白痴？咁魚仙呢？魚仙已經俾個衰人殺死咗啦！係啊，係我害死佢喎！你咬我食咩？人哋啊，即刻將佢兩個！千祈唔好啊！佢兩個頂唔住啊！衰仔啊，佢都未話將佢哋兩個點，你就話頂唔住？咪嘈啦！佢兩個真係頂唔住噶！哎呀！我應承你，都放晒佢哋先啦！押佢兩個翻入去，放咗周大福。川島小姐，咁我點啊？你繼續。冇啊！我已經同你鬆咗綁啦，你走啦。用手同我鬆啦，好心。懶叻。乜冇斷到咩？你話？人哋係鬆綁。川島小姐，你到底想我哋點啊？想你攞丁力嘅人頭翻嚟見我。攞丁生嘅人頭？其實你夾硬要我咁做冇用噶，我根本就落唔到手。係咯。你一定催眠你自己，整到自己好憎丁力，咁咪落到手咯。咩催眠？你跟我講啊吓！我要殺死丁力呢個仆街！殺死丁力個仆街！佢就係咁樣喺我面前大聲嗌，把聲係幾咁凄厲，個樣係幾咁衰相。終於我發覺個川島芳子原來係傻嘅，咁我冇理佢，就咁走咗出嚟。76號係龍潭虎穴，你咁易走得啦？皆因我曉特異功能啊嘛！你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咁就咁就走甩咗。丁生，你坐呢度啊。唔會咁簡單，日本人一定有陰謀，後日嘅賭局一定唔可以輸。喂，星姐，乜你聽嘢中意開咁大聲嘅咩？吓？你講咩啊？再講多次，聽得唔係好清楚啊！吓咩話？哦，sorry。
丁生，其實你唔使咁擔心啊，因為據我所知啊，日本人喺8年之後就會投降，因為美國人咧掟咗個叫做原子彈。榴蓮好硬啊！食啲唔食啲啊？星仔，你有咩要同我講啊？大少，你杯牛奶已經放咗喺書房啦。丁生，不如我哋捉翻枚波子棋好嘛？星仔，你老老實實答我一個問題，係咩咧？你係咪真係好中意魚仙小姐？點解咁問？喺我心目中，朋友遠比女人重要，尤其是你而家身係國家嘅安危。如果你真係中意魚仙嘅，我決定退出，成全你，等你可以專心為國家打擊日本人。星仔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，我只係覺得丁生你對我太好啦，我真係好慚愧。丁生，我啲口乾，俾我飲啖先啦。好似大啖一啲啊！喺我呢度亂飲嘢就唔緊要，喺出邊就唔好啦。日本人喺呢年來專門用一種家屬謝禮散嚟毒害我哋中國嘅重要人物，大俠霍元甲都係死喺呢種毒散之下。呢種毒有幾個特徵：第一就情緒異常興奮；第二全身冇衣；第三手舞足蹈，手腳不受控制。跟住就發冷抽筋而死。星仔，你冇事嘛？冇，冇，仲話冇事？冇事咧。面青口唇白嘅。我坐一陣冇嘢噶啦。你真係冇事？好好多啦。我睇你面色都唔係咁好，我搵醫生翻嚟睇你。星仔，係啊！我打呢條皮呔好似好款啲咁啊！有埋嚟，唔好出面鬼鬼祟祟。有冇搞錯啊？做乜唔殺佢啊？星仔，你係咪變咗節俾日本人？冇辦法唔敢做。川島芳子捉咗我三叔同埋余夢，威脅我要殺死佢哋。余夢？係，佢就係余仙嘅孖生細妹，但我一直都誤會咗佢係余仙。原來市長根本上就係漢奸嚟。余仙小姐佢一早就俾黃金貴害死咗。我哋嗰次去探病嗰個，其實唔係余仙，係余夢嚟。所以你就翻嚟殺我？你知嘅，我根本就落唔到手。丁生，你一路都對我咁好，我真係唔想咁做。星仔，落去。你係一個聰明人，如果攞咗我個頭去，可以救翻佢哋。你即管攞去。我只係希望你救咗佢哋之後，幫我殺咗黃金貴同埋川島，幫我同余仙報仇。攞啊！我金牌殺手啊！係星啊！快啲！對唔住啊，丁生，時間嗰個係我個仔嚟嘅。
咪住！我哋未必一定要咁做㗎喎。如果我哋可以攞到丁生身上其中一件嘢翻去同川島芳子交差，再喺報紙上面賣行晒丁生嘅死訊，話唔定可以過到骨咧。咁你兩個想要啲咩？丁力佢就係剩翻呢棚牙，就係死剩呢棚牙。係啊係啊，我哋炸到佢粉身碎骨，三文治都賣咗啦。川島小姐啊，唔該你放翻我個仔如夢同埋春天佢哋啊。川島小姐，千祈唔好放佢哋啊！丁力未死㗎。星星，你講多次。星星。嚇！你真係星星，阿芳。春天，春天，阿你點啊？星星，佢會叫你啦，佢識叫你個名啦。星星，春天，阿芳啊，星星啊！喂，做乜鬼啊？唔睬如夢？我仲點睬佢啫？佢弱智㗎，得5歲智商㗎咋，等於係細路女嚟。一日最衰都係你，你唔應該一路瞞住我㗎嘛？你當我係金魚佬咩？佢對我只不過係當我係佢嘅哥，甚至乎係佢老豆咁睇㗎咋。咁你都可以當佢女啊或者妹啊咁看待，咁你要錫佢噶嘛，唔係一定要同佢拍拖噶嘛。得嘅咩？梗係得啦。星星，哎呀，你唔好喊啦嚇！你唔好喊啦，唔好喊啦！星仔啊，佢喊啊！星仔，睬人啦。如夢，如夢，星星，如夢，星星，唔使驚。老豆，食飯啦，有豬扒雞髀同埋湯。衰仔啊！早知生條叉燒嘅生你。阿爸，你唔好咁嬲啦。收聲！我漢奸走狗賣國賊，我話你聽啊！如果你喺懸崖勒馬放翻我哋出去咧，大家仲有親戚做。呢度76號嚟㗎，出邊好多蘿蔔頭㗎，我放你哋都走唔甩啦。咁查實究竟你點解會俾人捉住得㗎？嗰晚咯，我攞住個電話揾你，點知突然間一變就變咗我哋啲樹落，穿到後尾仲捉咗我同阿大軍。啊！佢哋係咪攞咗你電話咧？點知啊？我見到咯，我正偷咗嚟打，點知竟然打得翻香港喎！你打得通？係啊！咁你打俾邊個啊？問天氣報告。你死你唔去死啊你啊！你梗係第一時間打俾五哥，叫佢班救兵嚟救我哋噶嘛。但我話你聽下，個死人電話唔係次次都打得通嘅。咁點啊？打到通為止啦！衰仔，你再唔覺閹咗自己。唔好啊唔好啊，爸爸千祈唔好閹啊！我即管打咯。要通啊！千祈要通啊！一定要通啊！龍生，你電話？喂，邊位？五哥啊，我係黑雞達啊！到底你喺邊度啊？我哋去咗時光隧道啊！而家喺1937年嘅上海，有個川島芳子困住我哋喺霞飛路76號啊！你唔好問咁多啦！1937年霞飛路76號。你話俾先仔知，我已經揾咗班識特異功能嘅人，馬上嚟救你哋。你快啲！喂喂！星啊，你話識隔空取物嘅，點解唔得嘅？我唔識隔空解褲頭帶喺度弊咧，綁住晒噶嘛。啊，係，我仲有一招催眠術，可以影響對方嘅腦電波，令到佢聽我話唔聽佢話，但係一定要揀我個樣蠢啲嘅得。點解？因為聰明人意志力太強，唔係咁容易控制。哇！呢個冇得頂啊！攞條鎖匙出嚟，放我哋出去。開咗道門佢，開咗道門佢，開咗道門佢啊！做咩？即刻開門！快啲開！快啲開！快啲死慘啦！冇力啦！打緊要！死啊！嗱，所以話
話咧，始終係武力最實際嘅。果然係金牌殺手，上一講，不過依然係乸型金牌殺手。嗯。金牌殺手有，負責保護佢兩個走先。仲有咩任務？睇路啊，唔好撲身。好。好啦，走啊，好啦，走啦。走啦星星，快啲啊！嚟到你右勾拳添，打！你啲咁嘅旁門左道，控制唔到我嘅。嚇！我個電話。你叫龍五條粉腸嚟同我講嘢，有冇搞錯啊？咁遲先打返嚟？遲？你話佢知我就嚟出窩輪拉佢噶啦，偷晒我哋成隊特種部隊嘅設備，仲要叫晒成隊廣東特異功能隊走。我而家俾人用立耳信息鎖鎖住，就嚟頂唔順啦！立耳信息鎖咁濕碎，你而家豎起兩隻手指，45度角往上插，點啊？插唔插到佢對眼啊？冇啊，我淨係插住個鼻窿咋。咁你就挖啦，挖啦，挖啦，挖晒空氣出嚟。甩咗啦，使得喎。使乜講啊？問我當年點做打電話問功夫嘅主持人啊？龍五呢？哎呀，我又中咗佢招霹靂追魂鎖啊！咁勁抽，咁就唔可以紙上談兵啦。膊頭有化嗰啲全部入晒嚟。Yes sir。有乜辦法破佢啊？唉，霹靂追魂鎖真係犀利，點破點破，快啲商量下啦！插佢眼，投降啊！死啊你！你而家設身處地，點救自己啊？阿 Sir 啊，我諗住用猴子偷桃啊！偷桃啊，偷桃啊！哦，偷唔偷到啊？偷咗啦，好大個！咪嘈！加埋你致命一招奪命交戰腳，你而家凌空飛起，雙腳硬長，180度旋轉夾落去。佢叫啊！你叫？你冇用交戰腳咩？交戰腳留翻遲啲，我又中咗佢一招鴛鴦乾坤扭紋鎖啊！鴛鴦乾坤扭紋鎖，喂，好犀利喎！咁點啊？有乜辦法啊？攞槍肥佢啦！攞槍肥佢！攞槍肥佢喎！冇槍啊！你冇槍？咁你有乜嘢啊？得個電話咋？攞個電話幫佢咯！你冚爛個電話，快啲撥翻俾我！星星，
翻嚟做咩啊？吓！打我好啦，你夠膽打佢？呀！我剪你個膠腳，係咪教你個剪腳？服未？服啦！服就講對唔住。對唔住，唔係我啊，同佢講啊。對唔住啊，姐姐。算你啦。喂，喂，奪命鉸剪腳，果然係天下無敵。葉夢，你點啊？唉，冇事啦，冇事啦，佢道咗歉啦嚇，唔使驚，你唔好喊啦，乖，收聲。專中意埋晒啲樣衰，冇理由會中意我嘅，真係。唔怕啦，又冇人睇到。話咗你走唔甩㗎啦。冇啦，搖啊搖啊搖！喂，係跳都唔喺呢度啦，翻屋企先啦。走啦！丁生已經夠晒鐘㗎啦，點解仙仔仲未翻嚟？點啊？你個賭聖好似唔敢嚟咁噃。可以等多15分鐘啊！好，就等多你15分鐘。我要你輸得心服口服。如果佢再唔嚟嘅話，就當佢輸㗎啦噃。唔好唔記得，如果輸咗，你丁力就要離開上海。星啊，第二功能擋唔擋到子彈㗎？實得㗎，係好啲。會死咁解啫嘛。你阿爺啊！開槍！就夠鐘啊！我知。星仔，五哥，好彩你及時趕到咋。三叔咧？佢喺裏邊嘅營房度。你快啲去！7尺高嗰個係佢啦。你點嚟㗎？我揾咗中國特異功能總會，佢哋派咗40個學員一齊發工送我哋嚟呢度。但係15分鐘之後，佢哋一齊再發工送我哋翻去。我哋走啦。唔得，我而家唔走得住。點解？五哥，星仔，你而家即係同五哥翻去先，我同余夢趕去賭場。仲睇住阿爸喎。知啊，星仔，咁你點翻去啊？1個鐘頭之後，你叫咗40個員再發工，我就喺呢邊發工。感應到嘅話，應該都可以帶到我翻去。你未必掂喎，一齊走啦。唔係咧，有件事我一定要做嘅，係咁話啦。喂，已經半個鐘頭啦，丁生，我睇怕你都冇咩説話好講啦。好，呢個賭局就由我自己賭。笑，有乜唔好笑啊？笑佢唔自量啦！唔好再講多次，小星，麻煩你暫時幫我照顧住冇事，仲有，對唔住丁生，我嚟遲咗。
好講咁多，坐。唔該，俾支維他奶我啊，唔係，俾杯茶我啊，加冰啊，唔該。我啊睇下你今日點贏我。做咩啊？邊個話你今日同佢賭啊？你仲未衰夠啊？躝開！我唔同佢賭，邊個同佢賭啊？橫掃法租界，馳名中外，號稱從未輸過嘅法國賭神 Pierre Cazon。法國賭神，你同佢賭咁我做咩啊？你同我玩鞋啦！嚇！法國賭神果然係有特異功能。朝中你好嘅大軍係，你應付得嚟嗎？盡我能力啊！我哋每方面有1000萬法郎嘅籌碼，輸失就當輸。我要驗牌。啲牌冇問題。到我。碎料嚟啫。我都冇問題。賭局開始。法國賭神係嘛？晒你冷！你又出呢一籠？做咩啫？我一樓都係呢籠噶啦！跟你晒冷。唔係啩？咩事啊？冇嘢，一定係功力互相干擾，所以搞到亂晒大龍。再嚟個，女啊！我要女啊！邊個嚟啊？咁樣衰嘅？我唔係要女啊，我要女啊，大佬，女啊！催谷嗰度功力已經用盡添。嚟啊，開啊，開牌。好啊，你先呢？你開先。你開先呢？嚇，你係都唔開先啊？冇錯，我係都唔開先噶啦，你先啦。咁我都唔想開先噃。咁不如唔好賭啦，將啲錢分咗佢算啦，好嘛？That's a good idea。喂，你兩個搞咩啫？多事啊！大人講嘅細路仔唔好插嘴。呢鋪大家都唔開，即係打和，打個鋪。喂，你冇事嘛？我個
功力暫時已經用盡。咩話？不過唔使驚，我知佢都係同我一樣嘅啫。而家我會有實牙實齒同佢賭一鋪，睇下邊個好運。請話事都唔使問啦，係嘛，細冷。對唔住，周生，未到你，呢啲兒仔嚟啫喎。啊？請話事。好，細冷。乖，真聽話，咁至好玩啊嘛！跟你個細冷，嘥住一半先得嘛？梗係唔得啦。我就知啦，使你教咩？咪住，我仲要戴。你有咩戴啊？戴你個頭啊！講得啱啊，就係戴你個頭。丁生，余仙小姐就係死喺呢個敗類手上，今日我就要用我個頭嚟賭佢個頭。你發神經㗎？冇膽可以唔去？咁我哋贏。好，就賭你個頭。川島小姐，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你為得我哋皇軍效力啊，就要隨時準備殉職，唔係使乜咁多錢請你啊？靚仔，唔使睇啦，喺我度花食三條嘅朋友，如果係俘虜咧？我要帶你同埋你父母、大姨媽、三叔公，同埋企喺嗰邊嗰位川島芳子小姐，加上你父母、大姨媽、三叔公、四表嬸，同埋你祖宗18代個頭。Excuse me， 你仲唔快工換咗隻牌？快啲啊！我贏咗你都有着數。好，我發功。你老婆唔好，唔記得我啦？你隻紅心衫俾我捽到個對面啊！人哋呢條花，你諗下點死啊？好啊，你大我祖宗18代啊嘛，我跟你，你開嚟見我條花。周星做先生，對方跟你啊，請開牌。開牌啊！正話你又咁巴閉，開啦！點啊？開到未啊？牌我哋開，不過等等先。各位，請問在座有冇一位叫做今晚打老虎嘅朋友啊？有就請轉一轉嚟啦，唔該。丁生，你識唔知有個咁嘅人？你揾佢做咩？我好難解釋俾你聽，但係我呢鋪牌一定要有佢先贏到。你自己咪就今晚打老虎咯！呢仲同我講笑，輸咗人頭落地㗎。邊個同你講笑？你自己睇下。法國賭神皮亞卡商大戰中國賭聖今晚打老虎。我即係今晚打老虎，我幾時有個咁嘅名啊？我問春天你有冇外語名，佢話你叫今晚打老虎啊嘛，你自己唔知嘅咩？我係吓，本書明明話係今晚打老虎贏晒嘅喎，唔通佢哋拋我？冇理由，大軍識得變牌，佢哋嗰邊一定係條花，但係我點贏呢？唔通本書講錯？開啦！再唔開就當你輸，全部斬頭。周星做先生，你再唔開牌當你輸㗎啦噃。會錯嘅喎，冇理由會錯㗎。你搞咩啊？唔通耶穌打救可以變翻嗰隻衫出嚟？你傻咗咩？係咯，而家睇怕就只有耶穌先可以打救你啦。啱啊！你講得啱啊！除咗咁冇第二個理由嘅。耶穌保佑，打死8
嚇，煙女積23大唔 two pair 大咧嚇？佢係 two pair，你煙女積23，梗係佢贏啦。多謝耶穌。分我似耶穌咩？你做咩將啲牌變嚟變去啊？喂，咁呢個牌錢點啊？唔係咁樣，你會落搭咩？食碗面反碗底，佢究竟俾幾多錢你啊？錢唔係問題，忍咗你好耐啦。我今日唔打你都唔係男人啊！八婆死你！黃金貴，攞你個頭出嚟！放埋你啊！放埋你！行出埋嚟，我一槍打爆佢個頭！識個早就知你會出呢招噶啦！今次任由你哋處置。第日先啦，今次如果唔係你，我都贏唔到鋪牌。做咩咁大風啊？弊，佢哋開始發功接我翻去，但我而家功力冇晒，感應唔到添。唔爭在，我幫埋你今次。我咁點好意思啊，丁生，我個年代嘅人而家要接我翻去，所以我一定要走。再見。真嘅？係。星仔，你自己保重。我會嘅。我翻到去一定會話俾所有人聽，真正嘅丁力係比電視機裏邊嗰個更加靚仔。你講咩話？講完。大軍，你幫我，咁你自己點啊？你唔使理我，我中意留翻呢度做大爺。我而家開始發功啊！你準備啊！好。跟我走，雨夢，快啲啊！你真係要帶佢走？係，我要帶佢翻去90年代，將佢醫翻到同正常人一樣。唔得啊！做咩啊？你踢佢！點解會咁㗎？佢係30年代嘅人，你帶佢去90年代，佢會老死㗎！快啲推開佢啊！丁生，我最後一個願望就係要你同我好好地咁照顧如夢。你放心，我會好好照顧佢。雨夢，
真係翻美國。係，我要專心同賭神師傅研究賭術，忘記過去。你係過去學賭術至好啊，咪過去溝女啊！絕對唔會。我諗我呢生呢世都唔會再談戀愛。耳夢？